我今日會拍嘅片段啦。我今日咧就想重拍翻琴日拍咗嘅紅色鬼口水，因為我覺得琴日拍得唔係幾好，所以我今日咧比較想重拍一下，係啦。咁咧啲光而家啱啱好，咁我倒俾大家睇到啦。紅色呢一拍咧，我覺得好玩過拉麵膠。我而家咧就攞個拉麵膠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咧有好多隻色嘅，不過上次拍過拉麵膠，咁咧係啦，大家睇下黐喺上面咧唔會黐住㗎。不過我覺得鬼口水好玩過拉麵膠嚇，搭緊船，好笑。但係咧，如果各位家長唔反對你買嘅咧，咁你都我建議就買嚟試下玩，係啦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咧呢個咧都唔係話好污糟嘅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唔錯，幾好玩。咁我擺翻落去先。我今日主要都係想介紹呢個鬼口水，係啦。鬼口水咧，我覺得咧佢濕啦，夠水分啦，係啊。咁如果大家唔介意，可以支持我朋友俾個 like 佢嘅，係啦。咁今集介紹到呢度，希望你哋會 like 我，或者如果有啲咩意見批評，有啲拍得唔好嘅，請你留言啦。咁今日介紹係咁多，拜拜。